年紀大咧，梗係咧要注意三高嘅問題嘅。咁咧，我咧最近咧就同我媽咪一齊去做 body check 啦。咁有一啲嘅數據咧，都已經開始係唔靚仔啦。跟住咧，我已經開始咧係食緊一啲咧係我自己製嘅降膽固醇餐。咁初步嚟講咧，已經咧係有成效啦。我咧膽固醇咧就已經降咗2度啦，咁其他嗰啲 details 咧就要等驗血先知嘅。跟住咧，我咧就係要咧控制下啲血糖啦。咁因為咧我就真係唔想食西藥啦，同埋最主要咧就係我媽咪年紀大咧，咁佢都開始咧有呢一個嘅血糖高嘅問題。咁我開始咧就係去揾一啲嘅工具咧，就係希望可以 monitor 住佢嗰個血糖嘅指數啦，高高低低啊咁樣啦，同埋食咗啲乜嘢嘢就會高啲啊咁樣啦。希望咧可以 mon 住佢嗰個血糖嗰個變化啦。測血糖咧比較方便簡單又準確嘅咧，就係要用血糖機啦。咁但係血糖機要吉手指嘛，同埋如果你叫一個老人家佢自己去 handle 呢一樣嘢咧，又比較有困難。咁如果要叫其他人去做呢啲嘢咧，咁又要去安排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係希望揾到一啲咧係無創嘅設備啦，可以咧能夠 monitor 到呢一個血糖嘅升降啦。咁我就異想天開地咧就見到咧，其實除咗網上有賣咧，就實體店我都見到有一隻手錶咧，就聲稱咧就係唔需要取血，用能夠咧係個錶底咧有一啲燈光嘅，即係好似係啲光感皮膚嘅方式咧，就係 detect。我諗佢係咪靠估咧？我唔知，就可以咧就測到你嗰個血糖嘅。咁我諗住就算個血糖唔係好準，但係接近都好啊，起碼唔使個老人家成日吉手指啊嘛。香港買嗰隻錶咧都貴，有要2500幾。咁我咧就上去淘寶嗰度揾下啦。咁淘寶咧都有好多大量嘅呢啲嘅錶噶噃。咁由幾百蚊至到幾千蚊都有嘅。咁我就喺度睇完一輪啦，睇到眼都花埋啦。咁就睇埋嗰啲評價啦。咁我見到有一隻好似好多人都話準喎，嗰啲血壓又話準啊，血糖都話準。咁我就諗緊係咪真係得㗎？咁佢本身係一個中意冒險嘅人嚟嘅，即係少少冒險唔緊要嘅。咁我就買咗一隻中價嘅價錢嘅錶啦，就大概1000蚊到啦。咁買咗翻嚟之後咧就試啦，咁佢梗係揾自己嚟做白老鼠，自己試咗先啦，帶咗個錶啦。咁佢使用咧都方便嘅，咁都係 download 個 apps 啦。咁隻錶嗰度咧已經睇到好多嘢，跟住喺個 app 嗰度咧有啲數據啊咁樣啦。咁但係我發覺第一樣出現嘅咧就係個血壓超唔準。咁其實血壓唔係啲好難 detect 到嘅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見到搞錯啊，即係離行離辣嘅喎，同我本身嗰個血壓嘅數字。咁我就問個客服啦，咁佢就話你可以人工 set 啲數字落去嘅，set 一個你接近嘅數字。咁我話你隻錶真係靠估啦咁。and then 咧就佢 check 咗我啲血糖咧，咁我唔知準唔準咧。咁但係膽固醇咧，佢就 check 到我係超低嘅，冇可能咁低啦，咁低我就唔使食膽固醇餐啦，係咪？好，咁跟住咧我就冇辦法，就係真係買咗部呢啲機，咁佢可以 check 血糖，6合1㗎，都好多嘢 check 㗎。咁啊買咗部呢啲機就翻嚟玩啦喎，吉手指啦喎，吉咗手指就發覺，咦爭咁遠嘅啲數據睇下，完全唔準嘅。咁嗰隻錶咧就好彩可以退㗎嘛，試玩完咁就算啦。咁就諗住都係要用翻啲傳統嘢啦。咁但係傳統嘢要去吉手指，其實我琴日吉完咧，如果你採血吉血糖咧，嗰滴血就好細滴。但係如果你想 check 膽固醇咧，嗰滴血咧就大滴啲嘅。手指到今日咧都有少少陰陰痛。咁我又覺得呢個又又唔係好好玩啦。咁跟住咧就唯有試呢個咯。咁呢個咧佢就最貴咯，因為平均要500蚊一粒。咁咧就係每一粒就可以 check 14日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係最好喎，即係佢吉一次，咁佢係成嚿咁樣嘅。咁嗰嚿嘢咧就收喺呢一個嘢入邊啦。咁呢個我已經用咗㗎啦。咁我頭先咧已經拍咗㗎啦。咁咧已經拍咗落去隻手嘅呢一個位嗰度啦。嗱，拍咗啦。咁拍落去嗰陣時咧，佢就話唔痛咯，我又痛咯，我有感覺咯。咁又唔係好痛嘅，因為我自己咧好 sensitive 嘅，即係我 detect 啲嘢咧比較敏鋭啲。如果唔係，我點做美容師？點試產品？點試機咧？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 detect 呢啲嘢，即係我嘅 body sensation 咧係比較好啲。咁係好又好，即係你可能話好啦，就鬼死咁 sensitive 啦，少少嘢都即係知道佢痛定唔痛咁樣。咁呢一個咧，我覺得真係如果以咁多樣嘢嚟講咧，咁當然佢聲稱佢嘅準確度好高啦。
咁同埋佢係都係咧係24小時咧 mon 住你，就知道你係幾時血糖低，幾時咧血糖咪高。咁其實我暫時咧都未有血糖嘅問題，咁點解要親身試咧？我試過先至幫我媽搞啊嘛，咁我可以講俾佢聽，咁佢咧就會冇咁驚啦。即係你知老人家比較驚青啲㗎咁我咧就比較大膽少少，所以我都中意試嘢嘅就係咁解咯。對於我嚟講都有用嘅，因為咧我就可以知道咧我食咗啲乜嘢咧個血糖會飆升得快啲。雖然咧坊間都有啲數據就叫你啲營養師都會話嗱，你食啲咩食啲咩，有啲咩咧就會個血糖咧升糖指數比較高㗎，咁你就唔好食啦咁。但係原來咧其實每個人嘅體質咧都會有啲唔同嘅，所以咧你最好咧就知道你自己譬如你自己好中意食嗰啲嘢，咁如果你 detect 到原來你食完嗰啲之後，哇嗰個血糖飆到超過好高或者一食完飆過超過10嘅咁你仲食？幾中意食你都唔會再食啦，係咪？咁又或者相反嘅，有啲嘢咧你又唔敢食嘅，但係原來喺你嚟講，你食咗咧，其實佢又合格嘅喎，佢又唔會超標得好高啊。咁我覺得咧，呢一粒嘢咧，即係呢一粒嘢咧，就對於譬如我做我嗰個血糖管理咧，都幾好㗎。咁就純粹買一粒玩下又幾好喎。咁跟住我玩完之後咧，就可以解釋俾我媽聽，等佢都可以咧安心咁樣咧做呢一個血糖測試啦。我喺連續幾日裏邊咧，每一日咧都試唔同嘅嘢嘅少少心得，希望同大家分享嘅。唔知你有冇血糖嘅問題咧？咁你又點樣check你嘅血糖，或者你點樣控制你嘅血糖咧？